就是桂花陳酒，中國酒嚟嘅，一隻好甜嘅，好有桂花香。退而先其次咧，布蘭地威士忌都好，總比用紹酒或者白酒高好多嘅。中國冬菇咧就反為個味道更好，同埋你燉夠火候咧，佢就唔爽啦，因為佢本身都係比較韌身啊嘛。但係你燉到佢唔韌咧，佢有一種淋滑感覺。真係滾佢兩滾就得噶啦，因為咧煮得太耐咧，佢都會溶化嘅。唔係真發菜就唔溶，假發菜會溶，唔係咁嘅一回事啊。有時候幾隻煲湯咧，煲得耐咧，嗰啲發菜都會軟身咧，就唔見底噶啦。扣發菜嘅湯落嚟燜翻冬菇，唔好嘥咗佢，因為都有曬個調味，一樣咁嘅調味啫。紫霜去台北，精选台湾古早味美食，传统风味无保留全公开，即刻上紫霜旅行网站登记会员，免费下载。